Hello，大家午安。係，琴日大家有冇贏錢啊？嗯，即係我琴日咧自己又嘗試去，即係喺個平台入邊咧測試啊，即係自己睇下個成功率如何。嗯，所以咧，即係估得，即係要專心咯。所以咧，我就冇發到喺 YouTube 嘅，淨係發咗俾朋友。啊、其實真係有啲難度㗎。如果你想自己去投注嗰陣時落注嗰一下，即係點講咧？即係揀膽同埋揀咩咧？揀誒揀，即係點樣落注嗰個膽拖，或者係你點樣可以提高個正確率？雖然你七個前嗰幾匹馬咧係有好大機會啫，但係真正落飛嗰一刻，你就要到底捉個膽出嚟，你捉唔捉得中咧？即係大家都係相同喺同一個牌系列嗰度，你想咧，你真係即係叫做咩啊？百里挑一啊，十里挑一啦！我哋而家十幾匹馬，即係嗰個實力，大家都不相伯仲嘅情況下，即係又係同一個系列，即係大家都喺呢一個條線上面，大家嘅水平，所以你再睇佢嘅即係吉凶嘅數字。係講我唔知講乜啦，即係點樣選擇咧？所以咧，總之係有難度啦。但唔理啦，我照落住，但係就好幸運咁樣咧，第一、第二場、第三場都中咗。雖然第一場咧係冇乜肉食啊，大斯連環咧，我買唔佢呢個 app 冇試從彩買嘅，只係買斯連環，就得一條飛嘅，一條飛有位置有獨贏，有 QT 啦吓，咁我就冇乜時間同埋冇咁多精力，淨係買咗士連環同埋或者係位置 Q 或者係位置T 我都少買嘅，所以即係臨場決定啦，最後面即係預測你，譬如你預測咗6匹馬啦吓，但係你臨場嗰時再選啦，又係另外一回事嚟嘅，咁我就。就唔理啦，就落咗飛咁樣就揀咗第一場就揀咗一二做膽啦，係嘛？其實揀膽係最難嘅，咁唔理啦，我士連曼最緊要佢跑咗喺前四就 OK 啦，係嘛？咁就揀咁樣就幸運咁樣中咗一二，好似係結果好似係咩啦？結果好似係我要睇翻先。後尾係喎，我未寫呢度喎，你寫翻先得。呢個等我1分鐘，咁我而家我未寫㗎咧，睇下先。嗯，琴日我個網真係好卡，所以我就自己又顧得整，所以冇上傳到 YouTube。我啲時間好緊迫啊，好緊湊啊！我第一場跑咗1、4、1、2所以咧，嗯，咁我咧就中咗膽啦，係嘛？雖然隻二跑第四，但係佢至少入咗前四啦吓，咁樣就中咗一條飛，但係好熱咯，係嘛？即係我當時估唔到睇咩嘢賠率噶啦，即係唔可以一個個去對啊，淨係咁樣就買咗條飛啦。
四連環好少啫係話得700幾啊，個四重菜係幾多？四重菜15000、15900，係咯。咁啊四重菜佢呢個 app 冇四重菜嘅，所以就咁啦。咁就買咗條位置 Q 啦，獨贏啦，所以就咁啦。跟住就係咁啦，中咗。即係我都喺我個幾匹數字入邊揀嘅，一共有匹1、2、3、4、5、6，耶，1、2、3、4、5、6、7、8匹喎，後邊拖咗，即係後邊我測嗰陣時，即係你有藍綠膽噶嘛，跟住藍同埋綠係即係預防佢會跑出嚟嗰陣時，即係自己即係總之係排列喺度啦。即係有時可能你落單嗰時見到突然間，哎呀，好似呢一匹好似有啲機會，咁你可以拖埋嘅。咁你四連環你可以拖嘅，係嘛？你唔係話買咩獨贏買咁多匹唔同啊嘛。咁你四連環你有時得腳，你又唔可以慳嘅咧，慳有時佢就咁樣走咗就冇噶啦。你賺得攞咗個膽係咪？你撐隻腳，喂，我陣間又有啦，下邊呢都係唔中膽，中咗腳嗰度又好慘嘅，就係一剔過，舉手不來啊！咁就咁樣買咗啦，買咗就開咗熱門出嚟話，係都有熱門50一號飛係1號係有即係50,000蚊左右啦，獨贏都係熱噶，睇翻四連環，即係佢減咗我個本咧740，減咗我本800幾嘅嘛，減咗我本得翻740。嗯，咁第二場咧就第二場就買咗，都係買四連環，但係好似唔係賠喎，係嘛？拖咗咁多個，但係你唔好理啦，我揀咗個膽啦，膽粗粗揀咗，即係呢個係佢個我測出嚟佢係好吉祥喺前面嘅，所以我係好勇猛咁樣拖咗佢喺前面嘅。係啊，7、9我都咁樣落定決心咁樣拖嘅，即係有時你唔係話熱門就跑出嚟噶嘛，係嘛？所以係都係要你落定決心咁樣拖咗。呢一場拖得多啦，1、2、3、4、5、6，1、2、3、4、5、6、7啊，拖咗7匹呢度拖1、2、3、4、5、6係啊，係咯，拖咗7匹啊。咁佢第二場啊跑咩先？7、9、8、11係咯。呢個係第一場，哎呀哎呀，想縮細啲，左定，係咯呢度咁樣睇下方便。咁第二場咧就跑咗7、9、8、11啊，咁咯，咁我7、9膽就中咗啦吓。不過好即係都好熱嘅呢條，仲熱過頭先第一場啊！哇，三重彩7、9、8。啱嘅，咁呢個冇三重彩玩多先，就玩單 T 500幾。哎呀，四連環好少錢啊，400幾減去咗我嘅本就得翻，剩低翻咁多，即係剩低翻134，咁至少唔使蝕啦，有100蚊收係嘛？係辛苦錢嚟嘅呢啲，嗯。係咯，好似呢個獨贏位置1、2，好一即係獨贏啊，獨贏加位置先得33蚊陰公，唉冇計啦，你買嗰陣你唔知嘅話，你睇唔到啊。咁好啦，第三場啦，
第三場有少少 lucky 啦。啊，我其實我猶豫緊要唔要呢一匹嘅呢匹新馬嚟嘅呢個第三場呢個支付啊，支付，真係臨場食決定啊呢一匹13號馬。啊，跑唔出啦嚇，咁係咯，係好似仲有一匹飛輪吧，係嘛？係咯，我就咁樣攞咗呢個膽出嚟，腳就喺呢度啦。咁又幾好分喎呢一場係嘛？即係10蚊啊，睇下實話四重彩勁啊，8萬幾啊。不過我睇唔到，唔係啊，阿媽 T 睇錯，sorry。16萬幾呢個2713。中咗，一日中咗第4名我值3號。唉，有時真係冇計啦吓，好難估啊呢啲。嗯，所以個膽有時真係好僥倖咯呢個。嗯，4、7、1、3，sorry 打錯啊，15啊，1、3。4、7、1、5啊，唔中啦，我冇5喎。哎呀，1、3。好，呢一場就係咁啦。啊，跟住佢嗰個我4號係冷少少，4萬金，跟住6號嘅支付寶。我乍眼睇係當佢支付寶嘅。啊，係咯，呢一場中咗，跟住睇先，第3場咧，第4場。第四場有冇問馬到啊？嗰陣時啊，哎呀，第4場係好似冇馬到，冇時間，後面唔知諗乜嘢。係啊，屋企又即係有少少整咗啲其他嘢，跟住到第5場啦，第5場嗰個真係好笑話嚟嘅啫，即係唔專心真係好唔掂啊！同埋呢屋企整啲嘢，所以又係唔專心到個仔，跟住。跟住咧，我後面臨時又聽到嗰個咩個主持人唔知話咩咧，啊入閘啦，啊點樣啦係嘛，準備仲有1分鐘開跑或者咩鬼啊定咩鬼啊，哎呀我死啦，我嗱臨撳啊，撳條飛啦係嘛，原來佢講緊係即係嗰個咩啊，海外賽事嗰度嗰個。嗰個比賽嚟嘅，日本定咩鬼啦？好似日本賽事㗎，轉播啊嘛。佢冇轉播到嘅，只不過聽把聲，我又即係我冇睇到現場，我冇睇到嗰個咩啊？叫做咩直播嘅，我淨係聽咗聲啊，聽咗即係嗰啲即係冇睇畫面咯，淨係聽聲音咯。跟住聽到話好似咩真未入閘哦，點喎？死啦！我又冇估一睇咩。就直撳啦，快嗱聲趕住撳啊！就趕咗睇唔切嗰個其他號碼啦，即係我想着望下着對比下噶嘛，呢號碼係嘛？死啦，趕唔切啦，淨係攞咗一匹超開心，即係佢即係超開心係結果佢係跑咗第1名噶。
第四場係咯，第五場係咯，咁多匹熱門，你知點樣揀啦，係嘛？如果係又要睇埋我自己嗰個測試啊，係嘛？咁咁就對啦，係嘛？對，邊有時間對啊，係嘛？哎呀，唔知佢熱好冷我就睇我自己哦，見到佢係吉嘅、吉烈嘅，我咁我咪撳咗佢先咯，係嘛？撳完。死啦！隔離鄰舍就係10號嚟嘅，撳去邊度號碼係嘛？撳唔切啦係嘛？照撳啦嚇，撳啲腳突突突突突點啦，就跌就望住我個表，自己個表點啦係嘛？後面嗰啲腳係望住自己個表點，嗱嗱喳喳冧點啊！咁個膽，我首先我係揀咗一個膽先嘅。咁我跟住就揀啲腳啦吓，點腳啦，直點啦。咁我諗唔得喎，貴喎，即係多錢喎，買一匹，咁就拖多隻膽啦。個膽咁唔知點樣揀啦，要篤喺隔離啦，係嘛？就咁篤咗隔離嗰個手。就手啊，趕唔切啦，真係趕唔切啦，冧尾值3號啊，黐線噶，自己嗰度喺正嗰度嘅號碼陰公。咁呢個點解又中咧？呢個係後邊呢度已經落完注啦。見到佢話開拍咯，入即係咩啦？我話今次咁行運嘅，平時好似截止咗噶咯喎，仲可以入到買到條飛嘅。我以為哎呀，即係俾我撳到先嘅，咁唔知啦係嘛？已經撳咗條飛，又收喎，即係話已經開跑啦。嗰日好搞笑啊！話今次我心諗就，哎呀，真係可以滾得切佢開跑嗰一刻可以買到條飛。其實啩，我先至知佢特擺咗烏龍。原來咧係講緊海外賽事嚟嘅，呢個就係唔專心嘅後果啦。係你寧願唔好買啦，慳翻100係嘛？咁唔好理啊。咁後邊我知道，知道咗係咩海外賽事喲。咁我心諗，哎呀，都唔知可能咩啦，可能都係香咗噶啦。咁啊，補翻條位置 Q 啦吓。咁就攞翻我呢隻，我話漏咗呢隻號碼啊嘛，漏咗3號啊嘛。咁就用隻3號做膽，就拖個位置 Q 啦吓，拖翻隻超開心就咁樣諗嘅。咁就居然真係跑到連，即係連跑連程嘅都連程先至67咁鬼死熱咧，真係顧唔切睇唔到啦。如果咪蝕晒水先話。咁即係呢度350，即係3匹隻錢20蚊係嘛？咁樣拖，哎呀唔知幾多啦。總之就咁後邊連形同位置喎，位356，哎呀冇咗，哎呀，唉，你話死唔死啊？隻6號又唔要當。搞笑啊！要乜呢兩嚿嘢啊？要乜線咧？哆來咪發嗦啊嘛，點完就算啦，仲最緊要係點到超開心。隻鹿有乜要到？原來生鹿仲好分啊，生鹿都有98蚊啦。哎呀，三重彩三個單 T 都係少200幾，唉，搞笑啊！咁嗱嗱衝咗啊，又攞咗36蚊翻，咁都冇為本啊！去咗100蚊嗰個，下次知道如果真係趕唔切，唔好買啦，唔好咁衝啊，慳翻啲。咁第三場係頭先講咗嘅，咁係咯，第四場買唔到，冇買到啊，係嘛？咁因為頭先嗰場係咩咧？係咯，呢個第五場啊，第四場冇買到，咁就係咁啦。呢個，唉，隻衫又冇拖到喺呢度，唉，真係陰公啊！你話隻衫應該係3同11咁樣拖，明明可以中多一條咯。但係我睇下先有冇分先，係啊，四連環，四重彩6000，四連環得600幾，唉，都唔算太冷。咁好啦，咁似我，咦，兩場都係咁啊？咦，我嗰個。
揾哦，呢個係之前嘅，呢個係4月11號嗰日買咗，中咗咩？中咗6000呢個四連環，1、2、3、4、5、6、7，拖咗7匹，係咯，嗯，係咯，呢個單天唔中，中咗2匹係嘛？中咗2匹，但係呢個咩魚鱸唔中到，嗯，誒我做乜唔用翻呢度拖啊？筍仔嚟嘅。有時就係咁筍啦。後煮方面我真係唔識，我真係要學多啲嘢。嗯，呢個係第10場，呢兩個都係。哎，咁我嗰5、6嗰啲我冇擺到，哎算啦，唔擺啦，搵唔到啊。五六嗰啲，五六我頭先咪5、6咯，係嘛？誒，點解咁多人呢？嗯，我算啦，唔好理啦，嗰個都係冇中到嘅啦，7、8、9咩都冇中到嘅，都係中3匹一種嚟嘅，都係中喺哎呀，睇下先，真係揾唔翻去咗邊度？五六七唔喺度啊，呢個唔係，呢個係嘛？呢個係而家嗰個咧，而家呢個咧，誒唔理啊，係唔理啊，嗰個都唔中到嘅，都係中咗，又係好慘，中一匹咁嘅樣，跟住仲喺個腳嘅，嗯，我發咗喺群組嘅，有啲發咗啲喺群組都睇到嘅，哎呀唔好理啦，反正有冇中到，咁係咯，咁就中咗，即係呢個第8場都係冇中到，四重彩都唔中，兩個膽都冇中到，係嘛？中喺隻腳度，第8場好冇分啊！第8場啊，9、3、11、4，咦？咁奇嘅？5、7、3，第8場，第八場，哦，傻咗啊！第9場我都冇趕到時間嘛，唔得。哦，收息，收息，哎呀，唔好理啦，咁就有幾多睇幾多啊！跟住要截圖，又要整呢樣嗰樣，好麻煩，唔整啦。求其整啲就算啦。OK，咁第8場咧錯咗嘅，扣咗100蚊。兩隻膽唔中啦，錯咗啦。咁大家有冇中啊？你哋有冇中啊？第8場係咩？得心之魚同埋標之極光同埋勁先生同埋天福，中咗3匹。誒，爭隻9號冇喎呢度，係咯，中咗3匹腳，唔係，係咯，中咗3匹腳就係咁啦。咁第9場好似冇買到，第10場唔記得啊，我冇截圖啊。唉，好混亂啊，真係好混亂當時，又趕時間，又要睇呢度啊，睇嗰度啊，唉，趕唔切，又肚餓喎，要搵嘢食啊。OK，咁第10場啦，第10場咧就係呢個，買第10場好似唔中到4重彩啊，係咯，都係爭咗一匹嘅，係爭一匹嘅，咁啊買咗個位置 Q 啦，連贏位置 Q，第10場跑咩啊？誒，中咗連贏喎，五七係咯，中5、7，中埋隻3號，即係中咗 QT 啦呢度。不過我就冇買到，淨係中咗連贏同埋位置 Q 啊。T 呢就冇份啦，因為冇買到嘅。T 係幾多錢啊？3重彩1000，T 200幾啫喎。咁我呢個咪，哦，因為我有連贏又有位置 Q 又有，即係兩個位置 Q。哦，明白啦，即係即係3、7、3、7，咦，原來可以，不過呢度冇重彩買嘅。如果即係譬如你自己買嗰陣時咧，
就可以即係5號、7號二重彩都仲係喎，第日改下思路先得。即係譬如唔好話成日買位置 Q 啦，係嘛？二重彩都係一個好分嘅。如果你即係個心水，即係你覺得你平時穩定嘅心水，前面嗰幾匹你可以中到嘅，即係3至4匹，你中到你可以咁樣拖法，即係買 Q 買 T 買咩啊？買二重彩係咯，三重彩、二重彩可以咁樣買嘛。我琴日又學到一樣嘢，嗯。即係見到即係群組啲人發出嚟咧，佢用個指定拖啦，係嘛？指定膽啦，又或者係用複式個膽咧，然之後用最少嘅錢，即係1蚊啦，1蚊咁樣樣靈活玩咁樣啦。係我都嘗試過篤啊，但係篤篤下即係篤篤，即係成日都覺得好似心水不定咁樣。哎呀，都唔知佢唔跑第一啦，佢跑第二啊，定係點啊？跑唔定喎，點啊？點篤下篤下篤多咗2匹出嚟，哇！一望價錢700幾，好似縮沙，跟住唔買啦。唉，咁最低要買幾多錢咧？呢樣嘢我未研究過，即係話我想喺佢固定嘅錢之內，我篤幾多匹都得啊種啊。所以咧就冇啦，就冇買到嘅。呢個就係即係手腳好慢啦，唔知點落飛嗰時又一落完飛，哎呀見到個價錢咁鬼多，唔買啦。縮沙嗰隻，咁啦就係咁啦。講到第十場，第11場好似中咗，我費事截圖啦。11場都係中咗嘅，係啊中咗啦。哎呀，我截咗張圖，唔知喺邊個位置，我點解搵唔出嚟啊？咁奇嘅，因為你嗰啲嘢好多，要刪緊啲先得啊，刪緊啲啊。哎呀，算算唔好抄啦啊，唔好抄嘛。係咯，呢張表咧，係我都想學下啲乜樣投注啊。呢張表就喺個一隻網友，即係喺群組個佢哋發俾我嘅，但係即係我唔識落單啊，即係譬如哇，撻晒嗰啲字，即係譬如你見到人哋成日用過關啦、位置啦、過關啦，或點樣玩法咧？我未研究完嘅，我未識嘅，我未知點樣計嘅。所以下次研究下張表先，有咩村一、村二、村三、村四啊？咩鎖頭注10蚊？嗯，咩場次中彩啊？咩所有關書要咩勝出最少有一關勝出最少哦，即係哦咁樣啦，嗯。即係最少你要有一關係中到嘅，最少要2關。哦，食去邊？我諗住放大啲，放唔到，太幼啊啲字。嗯，攞去內容乜8個有咩？後邊我真係唔明喎，後邊點樣計嘅咧？後邊咧1關、2關、3關，即係十蚊咩咧？5關中到5關，收幾多錢啊？咁呢啲唔知啊。哦，呢個係4關，
係啊，我下次研究下嗰張表睇下點先。最少3個，即係後邊啲數字，你投注所輸嘅數字，唔係所輸嘅錢。包括長次幾多長？應該係咁樣㗎。係咯，慢慢研究啊。我諗你哋都識㗎。希望你哋，我仲希望你哋教下我。咁好啦，今日我哋就講到呢度啊。OK，希望即係我第日係喎，有一個重點就係啦，我睇到人哋啲直播嗰時可以即刻可以講到啊，即係臨場嗰個時，哎呀呢一匹好有機會咯，係嘛？咁我哋而家睇下我識唔識直播先，但係直播好似有條件嘅，唔知有啲咩條件，我研究下先。好似粉絲嘅話，定係同埋幾多訂閱係嘛，同埋幾多流量啊？嘿，我以為人哋話要1000個啊，好似應該唔使1000個嘅。死啦，1000個點樣儲？你哋未？如果睇到嘅話，如果未訂閱，可唔可以幫手啊？係咯，如果下次有得直播嗰時咧，臨場嗰時，譬如我睇好邊一 part 咧，可以即時乜嘢啦？即係哎呀，佢嗰個時間，因為我預測嘅係提前咗嘅，所以咧，如果你再有時間提醒話，當時有一刻啊，最好啊！即係好多時即係錯過咗個時間，你預先預測嘅數字咧，佢就定咗喺度噶嘛，定咗喺度，你就再動態嗰一刻。譬如有時馬匹有啲咩嘢延長啊，退出啦，又或者係嗰匹馬咧好靚啦，係嘛？你未揀到嘅，你預測嗰度冇嘅，你當時睇唔到，同埋落飛咧，同埋嗰啲咩賠率啦，係嘛？我都睇唔到噶嘛，當時預測之前係睇唔到嘅，同埋咧顧唔切嘅睇嘅，同埋佢變動啊嘛。佢到嗰一刻佢先至變動。如果到時我再喺臨場就睇到個變動，又睇到個真係仲繼續係吉祥嘅嗰個數碼，咁當時可能機會就會大好多嘅。係咯，好似個支付寶蚊，我趕得切落咗，都係咁啦，所以就係咁啦。好嘅，好嘅，咁我就講到呢度啦。係，下次。我下次星期三啊，唉，太攰啦，我出幾場算啦，我真係咁多，好攰啊。好啦好啦，你話直播嗰陣，我直個講號碼，你哋都收到，咁樣方便啲。如果唔係我要整片，又要上傳，又要錄製，又話好麻煩啊，即係嘥我好多時間啊，所以咧就唯有直播，如果可以趕得切嘅話。好嘅，好嘅，好嘅，講咯，講，又過咗啦，好，大家拜拜。